限量淨係扮演咗一個促進嘅角色，喺一個共融嘅社會裏邊咧，將藝術無疆界一個理念啦，進一步向社會大眾咧係宣揚開去。呢個咁嘅活動可以帶到殘障人士啦，同埋健全嘅人士啦，大家一齊喺同一個場地度可以冇障礙一齊去合作。對藝術節嚟講，或者對藝術界嚟講，能夠將整個社會更加理解話，原來藝術唔係高高在上，而係原來任何人都可以通過藝術嚟表達，係屬於藝術係屬於任何人嘅。I feel really privileged to have just seen that show. I first came to Hong Kong 12 years ago, and nothing like that would have been possible. My breath was taken away. I loved it. 無限量嗰個概念咧，就係將呢個藝術共融，互相係一個共通，促進到唔同地域發揮到我哋人嘅真善同埋美。天生我材必有用咯，我覺得同理心啦 ，empathy 係而家個社會咧係最需要嘅。我哋唔係話要同情，而係話我哋要尊重唔同嘅人有唔同嘅能力，揾呢啲機會去喚醒大家，要尊重其他人嘅需要咯。今次係第一次作為無限量藝術節嘅觀眾啦，佢嘅最大嘅價值係令我知道藝術同埋能力啦。其實冇因為某一啲嘅限制而被定義啦，反而係一個多樣化嘅獨特性啦，使到嗰個作品係更加有力量咯。明白咗共融同埋包容啦，其實唔係話代表對某一類型嘅人係特別好啊，而係要去明白每一個人都係有值得被看見同埋被欣賞。